中意新裝修嘅別墅睇過嚟啦，呢間係海柏灣畔嘅103方一個4/1型別墅。咁我哋依家咧裝到非常之出神入化。咁咧呢個門口咧做咗個靚靚嘅花園仔喺度。咁呢度咧係做咗個階梯上去嘅。整個花園咧已經做咗個硬底化、水泥鋼筋，同埋咧我哋側邊咧抗造咧已經都係用咗一個紅磚嚟砌牆嘅。咁呢邊咧做咗個耳棚喺呢邊就可以擺翻個茶几喺度咧，親戚朋友過嚟招呼係非常之方便嘅。睇下我哋入邊嘅空間，哇！呢個空間超級大嘅，呢個空間已經去到接近5米一個開間嚟噶啦。咁呢個闊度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加埋咧我哋呢邊飯廳咧餐邊櫃都已經做好咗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啦，係非常之大嘅空間咧，仲擺個大冰箱就 OK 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入邊咧仲做咗一個長者房，係考慮到非常之合理嘅，方便老人家跟住生活。旁邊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我哋呢間別墅咧，一共咧係3層嘅。咁2樓咧係2間房，一個洗手間啦。咁3樓咧就係一個露台同埋我哋嘅主人套房嘅。但已經咧就做咗係4房3衛嘅空間啦。咁1樓有我哋長者房嘅。咁咧佢係唔使煩惱裝修啦。如果你係關注別墅唔想裝修嘅，直接入住嘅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呢套。依家嘅總價係195萬，歡迎你過嚟睇樓。